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虎啊。今日又出去坐魷魚啦。咁啊，依家去接阿超。我哋今日會去一個好難先會去到嘅地方添。陣間先講，出發接阿超先。好，接咗阿超出發。我哋今日嘅地方黃石碼頭。今日係星期6號，係啦，我未入過去啊。黃石碼頭唔知有冇啊？仲要幾日都落雨，希望陣間唔冇雨啦嚇。今朝都仲落緊嘅，跟住呢幾日夜晚，我成日諗住落去釣嘅時候咧，佢就唔知點解就會落雨，跟住我都冇得出去釣。落雨冇啊？有啊，我呢邊有啊嘛。我5、6點嗰時，我一想出門口，噼哩啪啦落到。早2日都仲係好好天，熱到阿媽都明得。琴日都係。禮拜2咯，禮拜即係我哋出去嗰日咯。琴日都係熱到34.6度啊，打破紀錄啊！我唔知啊，但係我呢邊有落雨咯。唉，希望今晚唔好落。依家我哋嚟到黃石碼頭啦，但係咧朋友架車咧就要等車位，因為依家冇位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咧就揀咗喺呢一個位釣啦，碼頭呢個位。但係咧，我哋要等呢度拉屎一班船喺黃石碼頭開出，咁就唔會有船埋啦，就可以喺呢度釣啦。咁我哋已經整好晒，淨係揸盞燈。但係咧，啱啱睇咗天文台已經開始發出咗黃色暴雨警告，但係我身後仲係咁樣啊！啲雨咧就依家應該飄到去呢個澳門，喺澳門飄緊過嚟。一陣可能會落好大雨，不過勝在呢度有瓦遮頭，冇咁驚嘅。只係驚大雨嘅時候冇得釣啫。呢度環境幾好，啲水都幾深，有成4、5米水深。咁啊，依家等天黑就開始釣啦，希望千祈唔好落雨啦。我今日帶咗個煲嚟㗎，諗住即釣即食㗎。Gas 爐都喺度啊 ，Gas 都攞埋啦，千祈唔好落雨啊！同埋最緊要釣到，阿超加油啊！我今晚就用自己 DIY 嘅呢度綁咗個熒光棒嘅鹹蝦。平時係喺個海度亮燈啊嘛，依家亮蝦喺隻蝦度亮燈，啪耶！咁啊〜俾大家望下，着咗。咁啊，希望呢個會釣到啦。呢個我自己 DIY。喺影片嘅最嬲尾，我都會教大家點樣 DIY 自己整，即係點樣綁落去。但係佢好多嘢。我哋釣嘅位置就係咁啦，喺欄杆入邊釣啊。咁我盞燈就開咗，而家等緊全黑。但係咧，我就好驚，真係驚落雨，因為而家聽到行雷聲，俾大家望下，已經接近黑晒嘅黃石碼頭，就係咁嘅樣。我已經開咗燈引緊魷魚啊，但係未見蹤跡，千祈唔好落雨。依家就係，我已經講咗好多次，好驚啊，好驚落雨啊！大家望唔望到藍光？藍光？藍光，呢一啲出邊全部都係魷魚船，開到好光。因為係咪要落大雨關係？睇下我個箱，全部都係飛蟻，好多啊！不過呢啲飛蟻唔係大隻，全部都細隻嘅，勁多咯，勁煩啊！係咁喺你周圍係咁一樣，唉！而家釣咗差唔多有1個鐘啦，一隻蹤影都見唔到，點算啊？特登3場水遠，難得機會入嚟黃石碼頭，一隻都未有。出邊好多魷魚船啊！我咧今日好有信心食白果，歸緊啊！今日我覺得難得機會喎，入咗嚟喎。冇啊，
好難得先會入到嚟釣喎。好難得入到嚟釣，咁冇啊冇噶啦。你個天啊係咁閃，跟住啲蟻又多，個位好嘅，呢度釣即係個位佢又夠深。不過唔知咧，我覺得係落雨嘅關係定咩咧？我唔知啊。總之冇咯。同埋而家係啱啱退到啲水係退到最盡嗰個位咯。要8點，而家爭2個字8點啦。咁8點後先至開始漲翻咯。咁有排啦，所以冇啊。今日應該歸㗎啦，我覺得。唉，都係落雨啦，最終。哎呀，仲要落到紅雨添啊 ！Oh my god 啊！開始細咗啲啦。頭先隔離冒住生命危險，一路落住都釣緊，隔離有啦。我諗開始應該會有嘅。最終決定擔住嘅都要釣，起碼要開咗個齋先。咦？反而係呢隻中啊！我啊打龜，但係我嘅朋友仔又中啦，同埋佢老婆釣2隻，佢釣1隻。依家幾點啊？10點半。10點半中嘅，因為落大雨嘅關係，依家已經落翻細雨啦。咁我哋又開始釣，希望今晚可以即釣即煮即食啦。依家3隻未夠分喎，一人1隻嘅話，你睇下落雨落到我都變到好似成個雨夜屠夫咁。某寶咧買咗呢個好似唇膏咁嘅嘢，可以搽落個木蝦度嘅。咁我試下先，我都唔記得咗帶咗嚟。咁阿超依家試下先，咦？幫佢搽咗啲唇膏潤滑劑，呢個光滑應該唔得，都冇理啦，都搽啲先。咦？哎呀，佢哋個個都開齋啦，我仲係打緊龜啊！阿超都釣到啦，我用電話影啊，所以聽唔到你講嘢。佢都釣到啊！哇，繼續努力啊！得我啊，我1隻都未有啊！依家係夜晚12點，我終於開齋啦！終於開齋啦，好感動啊！你睇下出邊啲船，成個天藍晒。我哋而家4個人釣咗8隻，即釣即食，每人可以分到2隻。阿超仲努力緊啊！佢話唔知仲有冇得再加多啲。都有啲難。佢哋繼續釣，我話煲住先煲都係嗰半個鐘喎，咁大風呢度，得個幾隻，8隻。唔使洗咩？要，依家洗一洗佢咯，就咁攞清水。要買個網。洗乾淨佢，哇，黑晒喎成煲嘢，食唔食得㗎？高端嘅食材往往只需要最樸素嘅烹飪方式。着火啊！咁咧，依家等水滾啊，會大啲火先。準備咗豉油、wasabi。耶！水滾啦！等，哇！正，搞掂。都冇。wasabi。哇！正啊！煮完啦，可以開餐，即釣即食。等，超級新鮮，超級好味。
再嚟第二隻。係真係甜啲㗎，呢個。好味。都翻嚿骨，佢入邊嗰個。新鮮。唔知咧，係可能真係即刻整咧，係彈牙啲嘅咬落去。你翻到屋企即係隔咗時間咧，冇咁彈牙嘅。哇！哎呀，你眼都食埋啊！我唔食眼嘅喎。爆咩咁細啫？咁下次要釣多啲先，都係即刻整好食啲。超級新鮮。啊！終於執好晒嘢，執嘢都需時啊！釣完啦，依家翻屋企啦。點啊？今日覺得？今日係行雷閃電。今日係2026年6月6號星期六，好多個六啊！基本上都係避雨，好多時間都喺度避雨。實在釣嘅2個零3個鐘啊！係啊。你一開頭就諗住今日貴隻貴，波都算好噶啦，啊有8隻啊，每人分到2隻，即釣即食。冇啊，係咯，都好疏口啊，根本就係冇錯，完全唔覺佢有啊。今日釣到都叫做好好彩噶啦，如果唔係咧呢一條片可能應該係出唔到噶啦，因為真係打貴啊嘛。不過唔知咧可能我覺得都係落雨嘅關係啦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咁但係之前就試過喺北角，其實落雨都有，不過唔知啊，即係睇地方啦。係，好大隻牛。好啦，咁好啦，我哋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我係小虎，佢係阿超，咁我哋下條片見。原本今日咧，我係好想分享好多嘢俾大家嘅，即係例如我哋呢1-2年嚟嘅釣嘅手法啊、心得啊，不過冇啊，今日落雨，示範唔到俾大家睇。都係要啲好天啊，跟住要見到有嘅時候先至示範到咯。係啊，咁我個朋友仔話下個禮拜可能再嚟多次喎，因為要復場。係啦，有機會再嚟咁。下一條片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咁我哋就示範我哋平時我哋釣嘅手勢，雖然未必啱啊，但係我哋就會示範我哋平時係點樣釣嘅。有2個地方跟住應該會去嘅，西環就睇好冇天啦，好天就會去西環釣一次，跟住仲有一個地方就係去魚塘喺波叔喺呢個流浮山，我好耐冇去啦。因為上去釣下魚，嗰啲純粹係過手癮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應該嚟緊都會去㗎啦。因為再個月中後就可能會唔得閒，係啦，可能會拍少啲啦。都唔係嘅，我夜晚都冇問題。係咯。咁啊，係咯，下條片見啦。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記得訂閱埋我 channel 先好走啦。呢一隻係我第一隻 DIY 嘅木蝦仔啦。咁我就一嚟咧喺佢個下面開咗個窿，然之後咧就塞個熒光棒落去，但係發現咧咁樣係會跌出嚟，或者係我個窿開得太大，唔係咁好。跟住我就喺佢個背脊度咧再開一個窿，今次塞支熒光棒落去咧就可以卡到實，唔會跌出嚟。但係我都會發現咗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呢一隻咁嘅木蝦仔呢係會入水嘅。咁我第2隻 DIY 嘅木蝦仔呢，就係用熒光棒加熱縮膠套，再綁落隻喉蝦度。呢一個熱縮膠套呢，就係12mm 嘅直徑啊。跟住我哋攞隻木蝦仔出嚟啦。木蝦嘅散鈎呢個位呢係12mm 嘅，然後將個熱縮膠套套入去啦，
然後再用打火機啦，咁啊圍住熱縮膠套加熱，咁熱縮膠套就會收縮噶啦。咁收縮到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就攝支熒光棒落去，然後再加熱，令熱縮管更加收縮，包緊個熒光棒，咁就搞掂噶啦。